Hello，從易經看字詞，咁今次咧我哋講下呢個隙字呢個隙字咧就好少用啦。我哋今天好即刻望下佢點解呢個字金文，我哋揾到佢嘅金文喎，咁樣寫嘅，右手邊咧係一隻老虎嚟嘅，其實係一隻老虎。左邊咧就係嗰個罅隙個隙，其實係即係我哋今天講罅隙嗰個隙。咁樣寫嘅喎，原來以前嗰個隙字。咁點解咧？説文解字點樣解釋呢個隙啊？佢就話喺易經入面，佢話李虎尾隙隙恐懼。呢度咧就好奇怪，説文解字又引用翻易經，但係咧佢講李虎尾呢個係履卦嚟嘅喎。但我哋知道我哋今本咧，即係所謂今天嘅版本咧，履卦入面咧就唔係咁樣嘅即係但係佢呢度咧，佢個意思即係話同老虎有關係恐懼。咁啱唔啱咧？即係意義上咧都啱嘅但係同我哋今天履卦嘅卦辭爻辭咧就唔同啦。一曰迎虎也。迎虎係咩嚟嘅咧？即係其實即係嗰啲鹽蛇我哋講壁虎咁呢個唔使理佢，呢個唔啱嘅呢個。好其實係同個罅隙同老虎有關。咁乜嘢意思咧？再睇嗰個隙字咧其實係咩意思咧？又咁我哋就梗係知道係罅隙嗰個隙啦，個意思。甲骨文其實佢係咁樣寫中間好似有個四方形，然後上下咧有幾點。咁原來佢個意思咧係有個孔即係可能埲牆上面有個窿。咁然後咧嗰啲光咧就射入嚟滲透入嚟。咁令到周圍個窿嘅周圍都有少少光咁呢個就係隙其實。咁去到説文解字，佢都係咁解啦。佢話壁濟恐也不過我哋而家呢度睇緊呢個隙咧去到後期咧就多咗個浮部啦最早期係冇嘅，即係就咁就係一個孔，然後就周圍有啲光咁解嘅啫。所以咧而家隙字再加個老虎喺側邊咧，其實佢個意思就係因為好懼怕嗰啲老虎，因為以前古人即係可能成日都受老虎襲擊啦，老虎一係唔出現，一出現咧就咬人㗎所以你睇易經都係㗎即係履卦李虎尾，即係同老虎好驚老虎咁好懼怕老虎。老虎一出現咁點咧？即刻就匿去嗰啲岩石入邊，即係等嗰隻老虎入唔到嚟咁然後咧就喺個罅隙嗰度咧就裝出去望住嗰隻老虎，即係好驚啦！一句講晒就係。所以頭先説文解字個意義都啱嘅，即係好懼怕老虎咁喺64卦入面就得一個地方出現呢個隙字啫咁就係我哋啱啱講完嘅震卦初九，震來隙隙，後少盈啞啞。咁好多人嘅解釋咧，嗰個隙字咧，佢就當係一個聲音即係可能震嚟啦，咁咧就會聽到有啲隙隙聲咁樣，隙隙聲咁，即係個解釋係咁。
我本人就認為就唔係咯，而係一個動作嚟嘅，唔係聲音嚟嘅。當地震嚟到嘅時候，嗰啲人呢就好懼怕，懼怕到咩程度呢？就好似老虎出現咁樣，即刻匿埋去嗰啲躲藏喺嗰啲岩石罅隙入邊。其實係地震，即係好驚。咁點解要兩個隙呢？隙其實喺易經入面咧，好多時候咧都出現疊字。嗰啲疊字咧唔係單純即係加強語氣咁簡單嘅。咁佢係真係有時形容緊係例如個動作係重複嘅動作啊咁樣。咁依度嚟講咧，隙就係即係如果我自己翻譯咧，就即係左躲右躲咯嚇，即係匿下呢度匿下嗰度咁樣啦，好驚啦，總之就OK，咁冇啦嚇，淨係震卦出現呢個字啫，即係呢個隙字淨係喺震卦出現啫嚇。OK，好，呢條片就係咁啦。